有隻。都話早話有啊，如果車中嘅早話有。中車啦，你又唔錯。你又話幾薪水咯？有冇人哇！大隻篤，中晒。你老媽隔離都飛到過嚟嗰度，你睇我隻手。喺度。呢個揾我，馬芬個老母。射到嚟，乖喎，成身都係咁啊！哇！跳！咩我又電子件衫嚟咗？又電穿衫，趕住啊嘛！我嘅歐蘭。好玩啊，馬醫生！哇！晒你！一孖添啊！哇！真係咩啊？電話啊？電話唔緊要啦，買過啦。哦，年尾777啊嘛？要關我鬼事咩？搞咁都唔關你事。好似震夠快啊！唔使啊，一個大一個細得㗎啦。歐蘭嘅。唔使太快啊，太得滯唔得㗎。好有捉一隻唔扯㗎嘛。咪係咯。哇！好煩啊！因為我呢球有嚿鹽㗎，如果冇嚿鹽啊，震得仲慢啊！唔使震咁快嘅。誒，早啲車出嚟啦！啊，你6點車咯？人唔車。嗌咗你㗎啦。係啊，你話6點3，都等到咁耐，7點啦而家。爭嗰3個字好似好緊要咁喎。好犀利啊，3個字。做多緊㗎啦嗰度。唔係嘛3個字又3個字。咦？你老母嘥得啦，嘥咗個細佬俾你。咩時候都報埋。佢亂揀鬧啊！而家我都話已經知你啦。做一隻好大嘅。誒，師傅當時。自己喎呢個。嗰個勾到佢啫。係啊。噴我自己。哎呀，甩咗。啊！阿華醫生要扯嗰條好大隻。咩啊？有企啲先得嗱。睇下先，睇下先。唔好聲咯你。佢嗰條藍線，就歐蘭。咪咗你努力成桶啊！我哋兩個一口勾咗啦，整嗱。啊？勾咗爛啦。唔係，暫時未勾到佢啦。喂，話搞計啊！勾爛。唔係，喺嗰前面都藍喎。係啊。勾咗。你扯啊！係啊，勾頂。嗰條油嘢落嚟。勾頂啊！係啊。睇住勾啊！到又魚咪？到啦！最低。唔係個口係咩魷魚？魷魚喺咪度？開個，有魷魚開個咧。我要咁啊，成船都係猛。魷魚3個落去都黐環嘅嘛。反影。總之一個零冠3個圈。係啦，一個零冠3個圈，好似3個。佢三個圈咯。正。你有2個零冠4個圈啊？有冇啊？有冇啊？你話冇啊？你話冇啊？邊個？阿爸電話。你話冇啊？唔知啊。問嗰啲話冇。鬼打錯。邊個嚟㗎？3字頭啊？6字頭喎。6字頭聽啦。作燈唔得閒喎。睇都唔得閒啊！有得作嘅，唔使作燈。我想幫你着燈嘅，不過我唔識搞，都嚟唔到。我就哎呦！係喎，未有。冇人等，今晚呢事。係咯。冇啊！你等乜嘢啊？甩咗。買啊！哇！扯唔到俾我扯。扯唔到咩？我有隻隊落去，扯佢又甩底咗。我隻手甩咗。唔係，仲有排。我都係啊，唔係淨係你哋㗎，全部一齊啊！你老婆啊甩，係咁甩。坐呢食啊，坐佢唔到又。哇！大隻啊！
好大隻。